而家 FBI 咧又發功啦，先嗰輪咪捉咗兩個福建嘅，福建同鄉會嘅喺紐約嘅，涉及係經營喺紐約華埠嘅中國海外警局，即係派出所，開到去紐約太歲頭上動土，捉咗兩個僑領，而家就再捉第三個，嚇、啊、呢、這個就喺波士頓。嗱、啊、呢位僑領咧就叫做梁利堂。他有一個英文洋名叫做 Henry， 他的姓就是 L-I-A-N-G 的，看來都是屬於大陸人，說他 FBI 說他過去那四年來將香港包括香港的異見者的資料交給駐紐約公安，駐紐約公安就是在華埠裡面福建人在那裡經營的海外警署咯。咁啊，大家知道過去嗰四年咧，特別係2019年之後咧，有好多到美國嘅香港抗爭者，或者係喺美國嘅香港人，都係上街聲援香港嘅一啲抗爭者，香港嘅一啲抗爭行動。咁啊，原來咧一路都受到騷擾，呢騷擾者入邊咧，就其中一個最做得最盡的就是這個梁利堂、啊、現在 FBI 捉他呢起訴的罪名說他是沒有申報之下就擔任了外國政府代理人，因為美國是有一個外國代理人的法的，要真的要註冊要登記的、啊、梁利堂被捕，如果審訊之後罪名成立，最高可以判15年監禁，運15年了。咁啊，話梁利堂過去四年入邊喺唔同嘅反中共嘅集會入邊咧，就拍攝示威者嘅大頭相，然後將啲示威者就交俾中共駐美國嘅外交人員同埋公安，包括喺紐約呢一個福建同鄉會個僑領所經營嘅公安所。這個長樂公會那棟大廈裡面的公安，即是說原來拍的照片就透過他們就傳回來給大陸，也都說梁利堂也都組織支持中國和統一台灣的示威行動、啊、原來說梁利堂自從2018年開始一路都跟中國外交部和駐紐約的即是長樂公會的海外公安是有聯絡的，那當然是美國 FBI 查到這些證據啦，特別提到在2018年8月18號當時有示威者去到波士頓州議會大樓示威，梁利堂就在現場拍攝和搜集示威者資料舉報給中方人員，那當日在現場示威的因為來自香港的一個抗爭者叫做許永廷，就對自由亞洲電台說梁利堂不單止向中方舉報示威者資料，亦都他的同黨啊、同夥啊，亦都是拍攝、搗亂，甚至跟蹤威嚇啲示威者。啊，這個 Francis 去啊，許永廷就話，甚至有人啊走過嚟示威者嗰邊破壞佢哋嘅海報。喐身喐勢推在現場的義工，其中一個義工的車胎甚至被人惡意篤爆、啊、到遊行完了之後呢、啊、也都梁永廷他說他都被一個人跟蹤回到他學校宿舍、啊、也都這種跟蹤也都梁永廷說都有證據都有影片，即是說你跟蹤我，梁永廷都有影低，也都有他的朋友幫他影低，但是梁永廷說過去四年呢一路都有向美國政府求助，向美國即是 FBI、啊、美國警方求助，但是不明白為什麼要查四年才至，現在可能外交政策轉向 FBI 呢就動手就捉了梁利堂，其實講的案件都是三四年前的事。去年12月呢，其實有一名大陸留學生
都係喺美東嘅地區，就涉嫌向一名張貼支持中國民主海報嘅人作出跟蹤，同埋發出威嚇同埋騷擾嘅資訊，即係網上啦，而俾呢一個 FBI 就係拘捕咗嘅，即係話大陸留學生去嚇佢同學啊，嚇佢同學喺校園喺附近，咁啊 FBI 亦都捉咗。呢啲亦都係一啲刑事恐嚇罪咧，係會可以被坐監嘅。咁啊，而家就搞到香港人喺海外示威抗議，都俾一啲即係嚟自大陸嘅人去騷擾。唔好忘記，有啲未必嚟自大陸㗎，有啲可能係香港人喺美國，但係佢係依附中共政權生存嘅。物體佢亦都會扮示威者或者混入示威者隊伍去影相去套料啊，扮支持者可能講嘅口號比示威者仲要激進嘅，嚟呃你哋，以為佢係同路人，然後咧就係深入你嘅陣營，就攞啲資料就交俾中共嘅國安啊，或者係啲海外警署啊，然後咧就係去進行威嚇脅迫。令到你哋海外嗰啲香港人咧，即係受到心理影響之後咧，唔敢再出嚟。咁呢啲咁樣嘅狀況咧，唔單止美國有，加拿大有，喺英國有。大家睇到英國曼徹斯特總領館外邊嘅香港人示威，總領館啲人都出手啊，出到嚟啊，落手落腳去啊打嘅呢啲香港嘅示威者，你喺美國跟蹤你。小菜一碟啦，影你嘅相就指定动作啦，又举报你就要交差必然噶啦，跟住就系佢哋就收钱办事，但系而家 FBI 收到呢啲咁嘅举报，即系香港嚟自香港嘅示威者嘅举报，同埋好多资料、好多影片，咁咪要采取行动啦。所以陆续有来嘅，阿 Lucy。我相信呢啲咁嘅案件唔系最后一单，一定系更多嘅，包括喺加拿大啊，要采取行动，对于中共嘅国安啊、公安啊、中共嘅领馆嘅人员啊、使领馆嘅人员喺海外再做呢啲咁样啊，影响呢啲住喺外国嘅香港人。嘅正常嘅公民權利嘅活動咧，呢啲外國嘅執法機關咧，睇嚟都唔能夠再忍落去，因為再忍落去咧，就係亂晒龍噶啦，因為佢哋無法無天，佢哋要做佢哋自己要做嘢，佢根本就唔理會佢哋，好似啲海外警署根本就非法嘅，喺人哋嘅國家。非法設立一啲警政單位，然後就執行你喺中國嘅法律，咁即係當人哋所在國家完全係一啲尊重都冇，侵犯佢嘅主權，侵犯佢嘅警政，即係當人哋嘅警察咧係脓包，當佢哋唔存在，呢啲咁樣係完全違反規則為基礎嘅。國際秩序嘅做法咧，真正嘅毛澤東講嘅係無法無天，西方點忍啊？如果咁忍落去，咪即係等於變相俾你赤化咗，即係你行入我屋企，唔單止予取予攜，直頭霸埋呢間屋，跟住下一步就話呢間屋係你嘅添，咁點得啊？阿 Lucy 呢啲咁樣嘅做法係違反文明社會。基本嘅規矩啊！嗯，我的时间都差唔多啦。不过何生啊，你同阿尊子好似前系，同事嚟嘅系嘛？唔止同事，早过同事啊，同事都后嚟嘅事。佢系我读大学嘅同学嚟噶，嗯。佢同埋我一齐入大学，同我一齐毕业。不过咧，佢又读艺术系，我读历史系。我哋喺大学嗰阵时已经系同学好熟噶啦，
在宿舍啊，在很多活动呢，基本上呢，即是读四年里面呢，大家都认识对方，也都是很多活动交集的。啊，最有趣呢，就是毕业之后呢，在百姓半月刊，他又做了我的同事，他画漫画的嘛，在八十年代初 然后跟着再有趣呢，不单止做了同事，我和阿尊子和他的漫画的朋友呢，还在香港湾仔设立一间公司去接工作，接一些即是画画啊、出书啊的工作。那时我们成立一间出版社叫做小岛出版社，小岛 Island。哦，真系，嗯。咁啊，呢啲都系三十几、四十年前嘅事啦。特别系同尊子同埋佢一班漫画家嘅朋友，以至一啲画绘图啊、创作嗰啲封面嘅朋友，我哋揾得好熟噶。吓，咁啊，好听到佢而家个画作咧，就唔可以喺明报登啦。嚟紧礼拜日开始，但最恐怖嘅咧就系图书馆咧开始做焚书嘅工作。所謂焚書當然不是秦始皇那些將書出去燒了，是將他的書呢無緣無故下架，是沒有法律的根據下面下架。那最可惡就是李家超說，喂，凡是意識不好的又影響香港的就要採取行動啦。那這些是思想審查，這些是獨裁者是不能夠接受，是用要检查你的脑袋，要帮香港人去审哪些书你啱睇，哪些不啱睇。这些是秦始皇，这些是暴君，历史上所有暴君都不得好死，所有暴政都必然灭亡。所以李家超这些是千古罪人。那么邓炳强竟然说明报将專子漫畫停了是負責任的做法，啊，這些破壞香港核心價值的人呢全部是戰犯來的，將來光復香港呢這些人如果未死的話呢是要送上法庭受審的，因為他們是碾死香港的罪人，他們是將香港由一個極有生氣和國際上十分之活躍的一個城市，鑑生碾死的人是幫中共做幫兇，李家超、蕭澤怡、鄧炳強以至到政務司司長全部幫中共去將香港要從一些公民社會和開放社會抹走，剷除香港嘅良好嘅一啲社會文化同埋一啲社會經濟活動嘅一啲咁樣嘅官員咧，一個又不能夠走甩，佢哋要為今天所講嘅嘢、所做嘅嘢要負責。所以我見到專子而家情況都好擔心佢嘅安危啊 ，Lucy。嗯，咁你有冇同佢聯絡過啊？基本上冇乜聯絡噶，好多年冇聯絡啦。咁唔係，2019年專子嚟到温哥華開漫畫展，我都有幫佢撐場，我都幫佢拍咗一啲 live streaming， 直接去到酒店同佢拍片，亦都幫佢即係 promote， 咁啊見過面㗎，2019年到而家都係四年啫，咁啊。咁我哋今日嘅时间系咪到此为止啦，学生？佢要停咗啦。佢今日个网络唔知系咪有事咧？一阵间佢个画咧就喐喺度唔喐啦。系啊，唔好意思，可能我呢边嘅 WiFi 唔够力。好啊，好啊，好啊。咁啊，我哋今日讲住咁多啦。咁啊，好为佢安危担心。不过佢已经公开讲咗，佢唔会离开香港。咁啊，即系希望佢逢凶化吉啦，希望國際上的香港人多啲關注專主嘅而家嘅情況，希望
透過國際的一種影響力，可以令到尊子能夠平平安安咁樣啦。